呢隻美短啊保姆，呢隻啊銀漸層就媽咪，嗰隻就金漸層。咁佢啲 B B 咧就喺呢度曬下太陽先。咁啊唔係直接曬嘅，咁俾佢哋見下光咁啊。咁啊因為成日黑暗嘅地方咧唔得㗎。咁啊佢哋要見下世面㗎嘛。好啦，銀漸層咧佢媽咪咧就好勤力嘅。見到啲地方唔啱心意啊，唔啱啲寶寶啊，佢就會擔走佢嘅。擔走佢點啊？翻去舊竇咯。個舊竇咧黑掹掹喎，又紙皮箱喎。哎呀，而家又係喐啦。哎呀，你又唔中意佢咁開揚啊？而家係下晝嚟嘅。咁啊，佢唔中意咁開揚咧，咁啊，媽咪咧又擔啦。係啊，銀漸層啊，拿破崙。咁啊，好中意咧玩神秘嘅。因為咧，佢由細到大咧，呢啲品種啊，由細到大咧都係咧好個性化嘅。咁啊，如果係氹到主人開心啊，因為主人氹到佢開心啊，都好叻噶啦。咁啊，佢哋好有個性化咁，中意自己有一個新嘅天地。好啦，又係翻去個舊竇紙箱嗰度。係咪紙箱真係最好咧？啊，係啊，其中一隻仔。誒，金吉拉唔好搞佢啦嚇，等美短幫襯佢啦。好啦，影到呢度，拜拜，下次見。早晨啊，聖誕節啊，啲貓仔而家18日啦。哎呀，一起身咧望下，嗰個紙箱唔見晒啲貓仔喎。咁啊好啦，揾下呢個箱啦。咁啊呢個箱，咦又係唔見晒啲貓仔去晒邊咧？喂，我哋3隻寶貝啊！好啦，咁樣呢隻銀漸層拿破崙咧就好叻喎。原來咧佢爬上去2樓，揾木箱。係啦，佢呢個木箱咧，佢最中意嘅都係咩啊？拿破崙金漸層、銀漸層啊，係啊，金銀漸層生嘅。好啦，3隻 B B 啊，3隻 B B， 咦，佢做一隻咧？啊，喺晒度3隻。好啦，影到呢度啦。安樂啦，香港咧而家8度啊！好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就擔住啲仔女啊，咁啊，呢個爸爸唔幫手嘅，媽咪啦，咁啊擔上去2樓，放翻入去個寶貝新屋嗰度。呢個新屋啊，係今日朝早佢自己搬嘅。平時咧佢啊唔係呢個屋㗎嚇，咁佢可能